又細隻，又多肉，又唔怕肥，哇！犀利！食完之後變大力水手。嗱，Yuki 平時我哋土生葡國菜，即係澳門菜食得多啦。但係今日咧要帶你食一間米芝蓮嘅正宗葡萄牙葡國菜啊！正啊正啊，行啦行啦行啦！今日要食嘅咧就係呢間響葡萄牙有100年歷史嘅葡多利啊！而且澳門分店係葡萄牙海外嘅唯一分店啦，所以佢哋係好用心咁做好呢間店啊！肉類、海鮮同埋調味料都係由葡萄牙直送澳門啦，所以佢哋攞到米芝蓮推薦呢，真係實至名歸啊！嘢食方面，第一道必食嘅菜式呢，就係呢個火炙葡萄牙香腸啊！佢仲要加白蘭地㗎嘛？哇！因為呢道菜式呢，不論視覺、味覺還是聽覺呢，呢條腸仔都可以滿足你對葡萄牙飲食文化嘅探索啊！好正啊！快啲試下。哇，好食喎！因為佢啲肉咧一粒粒，好有嗰個質地，嗰個 texture 咧，嗰個咬口，鹹度咧我覺得唔算太高嘅，咁仲有少少白蘭地酒嘅香味，哇，正啊！呢個腸仔正啊！第二道要食嘅菜式咧就係葡萄牙嘅明星菜式啊，橄欖油焗八爪魚啊！葡萄牙大西洋沿岸出產嘅八爪魚咧係特別嫩口嘅，喺西餐入面咧係一種高級嘅食材啦。其實佢嘅做法咧就好簡單嘅，就係八爪魚腳配上大量嘅橄欖油、蒜片同埋薯仔，佢焗出嚟咧個速酥吸盤焦脆啦，入面嘅肉地咧口感軟綿，個鮮味啊超級濃郁啊！好軟腍腍啊，跟住出面係脆嘅。係，因為佢嗰啲吸盤嗰個位咧焗到好焦脆啦，跟住個心咧係軟腍軟腍，跟住配合埋咧佢好焦香嗰啲橄欖油啊，因為有啲蒜蓉片喺嗰度啦，所以佢呢度咧點埋嗰啲橄欖油咧，好正啊！佢浪底仲有啲菠菜，等我試下啲菠菜。哇！食完之後變大力水手。第三道一定要食嘅菜式咧就係葡式燒乳豬啊！葡國人咧就中意用4到6個禮拜大嘅豬仔。跟住入面搽滿晒黑胡椒蓉，再去慢烤2個鐘，豬皮咧就燒到好似薯片咁薄咁脆啦，肉地咧就非常之腍滑唔黐牙，配合埋一塊橙去食咧，真係清爽唔肥膩啊！細隻得嚟咧，但係好有肉喎，佢啲肉係好厚喎。嗱，平時我哋啲乳豬仔咧冇乜肉噶嘛，但係佢好多肉喺入邊啊！佢啲皮咧〜係卜卜脆嘅，落聲啊，入埋好似薯片咁，跟住啲肉咧好腍滑。同埋我覺得佢唔似平時我哋食嗰啲燒乳豬咁，食嗰啲燒乳豬食落去嗰啲肉咧會霉啲嘅。係啊，但係佢呢個食落去咧會比較爽口。最犀利嗰隻豬又細隻，又多肉，又唔怕肥，哇！犀利！黑松露黑椒汁，黑松露黑椒汁，係。加埋個黑椒汁落去，仲嘢味。perfect。食葡國菜啊，點可以唔試焗鴨飯呢？佢就唔係普通嘅炒飯啦，係功夫菜嚟嘅。用濃縮嘅鴨湯，再鋪上手工拆絲嘅鴨肉，放入焗爐焗到金黃色，飯粒索晒鴨油嘅香味，真係一試難忘啊！呢個焗鴨飯嘅特色咧，就係面頭嗰啲飯粒咧。就脆卜卜嘅，跟住入邊啲飯咧就好軟腍嘅，配合埋啲鴨肉同埋嗰啲味料喺度咧，所以一個飯咧係有2重口感，同埋鴨肉嘅鹹香鮮味。佢嗰個麵真係做得有啲脆，即係同我哋平時食嘅焗鴨飯。平時我哋喺出邊食嗰啲焗鴨飯咧，個麵啊，即係相佢都會焗一焗，但係佢呢個咧係焗到好似我哋有少少似食中式嗰啲飯焦嘅感覺。係啊，所以我覺得呢個焗鴨飯都好特別。嘢飲方面一定要試嘅呢，就係葡萄牙特色飲品 Sangria， 佢係紅酒配上水果梳打加少少糖去調味啦，味道嘅甜美，口感清爽，去肥解油膩呢就超一流啊！至於唔飲酒嘅朋友呢，都可以試下葡萄牙嘅礦泉水啦。正所謂一方水土啊養一方人，感受下葡萄牙嘅水係咩味道呢，都係一種特別嘅體驗嚟嘅。
嗱，Yuki，我哋食咗咁多款嘢食啦，而家有5款嘢食，你最中意邊一款？全部都好中意啊，點算啊？如果只能夠揀一款咧？乳豬同香腸都好食，八爪魚都超好食，薯仔都超好食，菠菜都超好食，揀唔到。嘢啦，你覺得邊款最好食咧？我自己首選會係揀乳豬飯，因為嗰個乳豬啲皮薄得嚟咧，裡面好多肉，但係多肉得嚟咧又冇乜肥喎，呢下真係好嘢。第二我會揀香腸，香腸真係一流。個香腸嗰個肥瘦相間，再加埋表面嗰種脆香嗰種感覺咧，我覺得係相對於係出邊坊間即係其他嘅國餐嚟講，佢呢個香腸係一絕一流，正。嗱好啦 ，Yuki 啱啱咧，我哋就食完呢間攞米芝蓮推薦嘅正宗葡國菜，你覺得點啊？超級正啊！今日多謝帶我嚟食好嘢，下次要帶我再食好嘢。好啦，如果各位朋友想發掘更加多澳門嘅美食咧，記得關注我大衛嘅 channel， 同埋喺我呢邊都唔拉啦，我係大衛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